今日試完有一日呢，就收到個 email，就有一個Michael Brand 啦，就 send 咗 email 俾我問會唔會可以介紹下佢哋啲錶啊？咁我當時就覺得幾好喎，終於有牌子會賞識我個 channel 啦。咁我都二話不說咁，只要我話其實只要係一個好嘅 mechanical watch，佢基本上我都唔介意去講嘅。當時佢就叫我去 review 一隻 Diver 嘅 watch 啦。咁但係我話如果想多啲人識個牌子，可能一次過拍多幾隻好啲喎。特別是可能唔同嘅系列都介紹下啦。咁我就話不如介紹4隻啦。佢哋亦都二話不說咁，好快咁將啲錶 send 咗俾我。咁我都非常之緊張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咁樣去幫一啲微品牌去做一個 review， 亦都咁樣去做一個開箱。你見我都雞手鴨腳咁啊，真係證明我係第一次做呢樣嘢嘅。咁由於入邊就擠咗太多呢一啲發泡膠粒啦，都要啲時間攞出嚟，咁我都快鏡啊，因為都研究咗好，慢慢攞走晒啲粒粒出嚟，先至攞到個箱嘢。好，攞走晒啲粒粒啦，見到有一個大盒啦，入邊就裝住4隻錶啦，咁佢就跟咗一塊布啦，呢個就。另外就有一個盒啦，買錶嘅時候就會跟埋呢一個盒嘅，咁就唔係話一個傳統嗰啲大盒啦，就一個旅行裝嘅一個錶盒啦，比較實用啦。呢一種就因為你真係用得着，就算你拎出街都用到。傳統嗰啲錶盒就反而會有啲阻埞啦。咁佢本身亦都會有一個紙盒啦，咁啊裝住呢個旅行裝。咁主要嘅 packaging 其實就係咁樣嘅。今日就會介紹4隻啦，而牌子嗰邊呢亦都話我隨便可以揀一隻作為送俾我咁樣嘅。咁片尾嘅時候就會交代翻我揀咗邊隻啦。今日要介紹嘅呢個牌子呢，非常之年輕嘅啫，2015年先至成立嘅，就叫做 Lowey 啦。咁 Lowey 嗰個拉丁文嘅意思就代表新啦、fresh 啦、好 young 啦、unusual 嘅呢啲意思嘅。咁唔好以為鐘錶就一樣好男士嘅嘢，其實個創辦人呢係一位女士，仲要係一位非常年輕嘅女士。咁佢叫做 Tiffany 啦，後邊個 family name 我唔係好清楚點讀，驚讀錯啦。咁就我叫佢 Tiffany 啦。咁佢2015年成立嘅時候呢，佢只係得18歲嘅啫。而今次呢，都算係我第一次咁深入去睇一個 Michael Brand 啦，去攞上手睇啦。第一個感覺就係啲設計都幾創新，幾大膽嘅，即係好多位好多細節上嘅位呢，喺一般嘅牌子係唔會咁樣見到嘅。咁佢哋亦都標榜住自己係瑞士嘅牌子啦，瑞士做啦，亦都用咗瑞士嘅機芯嘅。咁可能大家都先想了解下佢嗰個價錢啦，我呢度先介紹一下啦。呢4隻入邊呢，其實就介乎喺670蚊啦，至到880蚊美金不等嘅。而今次經過呢一個活動啦，喺個網站度購買呢，輸入翻 Watch Catalog 18呢，亦都可以攞到一個82折嘅一個優惠嘅。幫你撳埋計數機啦，咁就大約港幣4300蚊啦，至到5600蚊左右啦。咁就包埋運費去到港澳地區噶啦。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逐隻去介紹一下啦。咁你哋又睇下估唔估到我自己中意邊一隻啦，或者係揀咗邊一隻呢？第一隻想介紹當然係一個色力除嘅款式啦，叫做 Trident Automatic 嘅。本身其實佢哋又出咗電子版先嘅，咁個電子版亦都令到佢哋得到咗200米最薄嘅一個潛水手錶嘅名銜嘅。Mechanical 版本就會厚少少啦，我就暫時冇一個比較啦。咁頭先都有提過啦 ，Michael Brand 嘅話呢，有好多破格嘅地方啦，有好多意想不到嘅設計啦。咁呢一隻你哋都會見到一個非常之 iconic 嘅一個設計啦。起碼我第一次見到一個外露式嘅 bezel 啦，你會見到有3個機關去 lock 住嗰個潛水圈啦，咁令到做一個單向嘅60格啦。我一攞上手睇呢，我以為係咪有嘢甩咗出嚟啊？點解外露嘅？原來係個設計嘅一部分嚟。不過我有個位比較挑剔少少，就係呢嗰個 bezel 係有啲難扭嘅，因為佢好薄啦，一嚟個 bezel 好薄啦，二嚟佢又冇乜狗牙嘅地方呢，俾你去絕實隻手扭上嚟係有啲難扭嘅。呢個有少少要反映翻嘅，我覺得。另一樣嘢要提一提就係作為潛水錶啦，另外一個 YouTuber 其實都有提過，就係個 bezel 其實係咪起碼都 at least 要有一個夜光，例如喺12點鐘嗰個位，咁呢隻錶個圈就冇夜光嘅，主要係靠翻入邊指針啊同埋啲 index 入邊有夜光嘅呢。
講翻隻錶呢，佢就46mm 嘅，全隻錶都係用鋼去做嘅。普遍佢哋大部分嘅錶款啲錶都係偏大隻嘅，有啲估唔到就係原來個創辦人係一位女士咯。因為啲錶整體望落，我覺得幾男性化嘅。咁個圈個做工啊，成隻錶個打磨呢，其實就做得幾好噶啦。以呢個價錢嚟講，都絕對冇挑剔嘅。錶面就用咗個貝殼面啦，有個玫瑰金嘅針啊、指針啊。雖然佢係一個貝殼面呢，就唔會話太過女性嘅，整體成隻錶都好男性化嘅。錶帶都算係一個一體成型嘅一個錶帶啦 ，integrated bracelet 啦，個感覺都幾特別。起碼唔係一啲你見慣見熟嘅一個錶帶啦，個錶扣肉都用咗個蝴蝶扣啦，見到個 logo 嘅。另一樣嘢呢，吸引到我就係嗰個藍寶石個玻璃啊，你會見到呢底同面呢都係做得非常之拱嘅，嗰個防反光嘅塗層亦都做得唔錯。你會見到好拱好拱嘅嗰個玻璃係，令到嗰個錶面其實望落就好立體、好豐富啦。錶底亦都同樣用咗啦。咁錶底就真係比較少牌子咁樣用啊，戴上手呢，你會覺得啊呢個位頂一頂住呢，又幾特別嘅呢一個感覺，就唔會話成隻錶呢黐住咗喺你嘅手度咯。咁佢因為接觸個面比較少。機芯方面呢，就用上咗瑞士牌子 Wanda 啦。Wanda 其實都係歷史悠久咁製造機芯嘅，只係佢哋以前一直都係做電子為主啦。咁係去到大約2016年度推出咗呢一個 R150嘅機芯嘅mechanical 嘅機芯啦。R150其實就用好接近 ETA 嘅224嘅，咁但係比 ETA 嘅224呢仲要薄多少少嘅。咁 Novy 亦都用咗呢一個 R150嘅機芯嘅。雖然呢隻錶呢就46mm，因為佢做得非常之薄嘅，咁嗰個甩頭甩呢都唔會話好長。咁戴上手呢，我隻手唔係好粗，都覺得 OK 嘅。咁整體個感覺就係咁樣啦。而呢一個定價啦，5000零蚊，8/2折之後就4字頭有交易啦。咁買到一個咁嘅質素，咁大家又覺得點樣呢？呢個就係上手嘅感覺啦。第二隻想介紹，我諗就符合翻港澳地區嘅口味多啲啦，就應該讀 Mondana 嚟嘅一個系列啦。第一個感覺呢，就幾有驚喜嘅呢一隻錶，無論嗰個設計啊，嗰個入邊啲細節啊，嗰啲 detail 位啊，個成個感覺啲打磨做工呢，以呢個價錢嚟講，我覺得非常之有驚喜嘅，亦都交足功課嘅。呢隻錶呢就44mm啦，咁就全隻都係用鋼去做嘅，亦都有翻近期比較興嘅一個煙熏面，灰色煙熏面啦，放射嘅，做得都幾靚嘅。個指針方面嗰啲 index 啦，index 就用咗一粒粒圓點嘅，而個殼呢非常之獨特啦，非常之有驚喜，而完全唔感覺唔覺得似一個 micro brand 做到嘅一個水平。錶耳啊，錶耳嘅細節啊，錶耳有個偷穿咗個窿啊，錶側邊好似仲有另一個殼嘅一個打磨啊，錶耳嗰粒螺絲啊，所有嘅細節都非常之用心嘅。鏈帶方面呢，你會見到都係有心思嘅，即係用咗拋光啦，同埋拉絲去做。而呢一個亦都好似頭先嗰隻咁啦，我覺得佢起碼有啲心思，就唔係話一條見慣見熟嘅一個鏈帶啦。起碼你會覺得都有翻啲設計嘅，個扣同樣一樣啦，一個蝴蝶扣，見到個 logo 啦。玻璃方面呢，你亦都見到好似頭先嗰隻，亦都有翻一個拱嘅玻璃，不過就冇頭先嗰隻咁拱嘅，望落就好似。而機芯方面同樣啦，都係 Wanda 嘅 R150嘅機芯啦。佢哋大部分嘅自動錶都用上咗同一個機芯嘅。咁呢個機芯頭先都講過啦，比較接近於 ETA 嘅224啦，都係28800嘅震頻啦，亦都有翻40嗰個小時動力儲備。咁呢隻我就覺得比較接近翻港澳地區大家嘅口味會多啲啦。呢一隻就44mm啦，咁個機芯頭先都講過比較薄，
所以戴上手其實都幾舒服。嗰個鏈帶成件事都好男性，就係頭先都講過話，完全想像唔到原來係個創辦人係一個女士嚟嘅。咁呢隻就我自己覺得幾好嘅，成個感覺就其實本身 Novay send email 俾我嘅時候呢，係想我希望介紹佢呢隻嘅潛水手錶啦。咁但係我就放咗喺第三隻先介紹，因為我覺得想介紹一個 brand 之前呢，希望介紹一啲signature嘅 product 啊，甚至乎啱翻港澳地區口味嘅一個錶款先。而呢隻就好多破格嘅嘢，因為多到如果我一開始第一隻講嘅話呢，可能會嚇親人。哇！呢個牌子會話玩啲嘢咁破格嘅，咁唔係感覺上就唔係幾好。咁我就放到第三隻先講。呢隻要介紹嘅就係 Atlantean 嘅一個潛水腕錶啦。咁你已經見到第一個破格嘅地方就係隻錶非常之大隻，有50.5mm 嘅，好大隻，好巨型。厚度都有翻咁上下。咁另一個破格嘅地方就係呢，佢嗰個 bezel 個圈呢，其實就扭唔到嘅，呢個圈黑色呢個位呢，就冇得扭嘅。咁另一樣嘢你會見到呢，就係入邊嗰啲潛水刻度啦，就放咗喺個玻璃嘅底部嘅，就唔係話放喺個圈度，真係幾破格。咁點樣去扭呢？呢度就有一個手柄位啦，unlock咗佢之後就可以扭嗰個 bezel 啦。你會見到其實就雙向嘅呢個 bezel，就唔係話一個方向嘅。咁可能你會問啊，點解會可以雙向㗎？潛水錶唔係應該單向嘅咩？咁因為呢，佢有呢一個 lock 嘅系統呢，好似呢個情況咁呢，你校到去60啦，呢個位係對住個分針啦。你 lock 實咗之後呢，咁其實佢又鎖死咗㗎嘛，咁佢又唔會擔心話唔小心扭前扭後，所以佢哋就索性做咗一個雙向，用靠 lock 死呢一個原理去做咯。咁你會見到嗰度真係幾破格，起碼我第一次見啦，將個刻度咁樣放咗落去，真係凌空懸浮咁喺個玻璃度咯。都試一試個夜光功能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其實現場睇我拍過咁多隻錶呢，呢隻都算係真係好光。你睇下好似發光一樣咁樣照出嚟，而嗰個刻度呢，亦都非常之有趣地喺嗰個玻璃下邊，你會見到好立體咁樣啦。機身方面呢，同之前嗰兩隻都一樣，用咗 Wander R150嘅一個自動上鏈機芯啦。咁亦都有翻個透底俾你睇到個機芯，不過呢個玻璃呢，就冇特別做一個拱形嘅玻璃嘅，主要係一個平面嘅玻璃啦。講多少少嗰個殼呢，你會見到亦都好有心思咁，好有層次感嘅，就唔會話一個好普通嘅錶殼啦，好有 design 嘅一啲細節啦。而錶帶方面亦都和應翻嗰個錶身啦。咁嗰個螺絲就應該係裝飾嘅啫，就冇一個實質嘅用途嘅。咁都算係一個一體式嘅鏈帶嘅。同樣啦，都唔係話一個好普通嘅一個鏈帶，起碼你會覺得有啲都花咗啲心思嘅。錶扣呢度呢，亦都有翻一個微調嘅調整啦，方便潛水嘅時候，因為水壓而令到件衫脹咗啦。不過就少咗啲啦，有啲牌子做得就好誇張嘅嗰個微調。雖然呢隻就50.5mm，但係又唔係想象中咁大隻。雖然我就唔係呢種 style 啦，厚亦都唔算話特別厚，以300米嚟講。咁條帶呢，本身佢嚟嘅時候已經較短咗嘅，又冇諗過完全係咁 fit 我自己，完全係 fit 晒嘅，唔使較都冇咁啱。你睇下。佢嚟嘅時候已經係呢個 size 㗎啦，咁我哋手本身都唔係特別粗啦，得6.33寸，我大約1.7米到啦，係咯。如果大家中意大錶嘅話，可能呢隻大家會有啲興趣。咁佢講緊個定價都係5000零蚊啦，折咗之後都係4000幾，咁睇下大家對呢個感覺又覺得點樣啦。
最後一隻要介紹嘅就叫做 Gemini 嘅一個雙子座嘅一個款式啦。咁叫得雙子座一定有啲乾坤啦。咁大家你會見到一個好巨型嘅機關喺個錶頂上邊啦。咁呢個錶本身都49.2mm 嘅，亦都唔細隻嘅。成個錶都係用不鏽鋼去做啦。咁個鏈帶亦都同翻之前嗰個好接近嘅。呢隻錶就電子機芯啦，我諗呢個都算係我個 channel 第一隻嘅電子機芯嘅一個介紹啦。咁都幾值得可講嘅，雖然佢係一個電子錶，但係都太過獨特啦，因為呢個機關實在。咁陣間示範一下呢個機關有咩特別呢？咁叫得做雙子座，當然係兩面嘅意思啦，點都有啲。呢度就個機關一拍開呢，你會見到牽動咗上面嗰個機關呢，就會將嗰個錶呢反轉咗，變咗做一個紅色嘅面嘅，一邊就黑色啦，一邊就紅色啦。咁呢個面呢，又真係做得幾靚喎！呢個煙燻紅色面有啲似一個某牌子啦，M 字頭嗰個牌子啦，咁又真係幾靚喎！呢個嗰個煙燻面做得都係一個石英機芯啦。我開頭以為係似某一個牌子咁啦，你校一邊嘅時間，咁就兩邊嗰個都會一齊喐。我開頭以為咁樣，但原來其實佢係兩個機芯嚟嘅，兩個獨立嘅機芯嚟嘅。一個就有一個小秒針啦，一個就冇嘅，所以兩個機芯係唔同嘅。咁有其他嘅一個外國嘅 YouTuber 都有問究竟佢點樣換電嘅呢？好似得一邊有螺絲位嘅啫，紅色呢邊就冇螺絲位嘅。咁黑色嗰邊呢就有螺絲位，係咪要喺黑色嗰邊呢拆開啲螺絲先至可以換到機芯呢？咁呢個大家都有呢個好奇啊！咁幾好玩嘅，咁呢個一拍上去佢又做到啱啱好，就扣翻落去呢，佢就會啱啱好轉咗個圈。而個鏈帶方面呢，都同頭先 Mondana 啦，Mondana 嗰個款係應該一模一樣嘅。都係有個拉絲同埋拋光嘅一個組成啦。49.2啦，戴上手都還好嘅，唯獨是始終錶頂上面嗰個機關又真係有啲巨型誇張咗啲嘅。咁如果中意誇張錶款嘅，我諗呢隻都非常之適合。如果佢哋做到一個機械版本嘅話呢，我諗呢隻嗰個話題性都會唔少嘅。咁呢個就係嗰個感覺啦，因為條帶比較長，我要 hold 一 hold 住俾大家睇一睇，亦都有翻個 logo 啦，個扣度。好，最後開估嘅時間啦，唔知大家估唔估到我其實揀咗 Mondana 嘅呢一隻，因為成個殼啊，所有嘢啊，設計啊，其實真係做得幾靚嘅，亦都幾符合我自己個 style 嘅。咁喺呢度非常之多謝 Novay 佢俾我隨便咁揀一隻啦，咁我就揀咗呢一隻當係一個少少嘅心意啦。而咁多隻入邊，你自己又中意邊一隻呢？記得上翻佢哋個 website 度慢慢咁睇翻唔同嘅錶款啦。咁我哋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希望你中意今集嘅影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